嚟到重慶最火爆嘅景點，當然係李子壩輕軌站入去民居啦。呢度人頭湧湧，想揾一個位嚟到去影相都好難啊！呢度可以講話無時無刻都係咁多人。我哋左彈右彈，行前行後，終於俾我哋揾到一個位可以影得較為好啲嘅。眼前見到一列列嘅車入到去民居呢，都真係幾得意㗎。去完李子壩站之後呢，我哋就嗱聲就嚟到長江索道啦。來回就30蚊，單程就25蚊。我呢就建議大家呢，最好呢都係買單程。過咗去對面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行翻呢一個嘅東門大橋呢，行翻過嚟對面呢一度，咁又可以慳翻一程錢啦，又可以睇下河兩邊嘅景色嘅。我糾正翻，下面呢條呢就叫做嘉陵江。咁嚟到重慶，梗係要試下佢哋嘅地鐵啦。我哋咧主要係坐1號、2號同埋10號線，呢3條線咧都包含著咧重慶大部分嘅景點㗎啦。咁我哋唔需要打車，我哋又可以試下呢個地鐵，好深㗎，亦都好新淨嘅。重慶嘅地鐵咧都好新嘅，咁可能佢哋有啲線與線之間咧都未能夠咧完全係可以連接起嚟嘅。咁可能咧，或者你要出去外面啊，經過廣場啊，先至就可以去到另一個接駁點嘅，都幾得意㗎。或許當你嚟到重慶嘅時候，已經可能接駁到㗎啦。幾經轉接，終於嚟到四川美術學院站塗鴉一條街。呢度啲塗鴉咧就花花碌碌嘅，所以咧你哋都要識得着衫啊，千祈唔好着花衫啊，要着啲正式衫，咁樣先可以搶到鏡㗎。我哋就周圍行下，而家我哋就去8·1廣場嘅方向係。由於咧今日咧係閒日咧，所以咧呢條8·1食街咧都唔算太多人，都算幾好行嘅。當你坐完長江索道咧，行15分鐘左右咧，就會到達夏浩里同埋龍門號呢2個嘅老街啦。咁我自己個人咧就覺得咧，呢2個老街咧都冇乜特別，但係打下卡咧都無妨嘅。眼前見到咧呢條就叫做東水門大橋，咁啊行到尾咧就會去到湖港料館。而家咧我哋咧就嚟到咧個橋嘅中間啦。
18梯傳統風貌區。咁啊，呢度亦都係一個嘅老城區嚟嘅，分咗5個區域啦，展示唔同嘅文化啦、美食啦，有一個好特別嘅老街嘅特色嘅，亦都可以感受下重慶依山而建嘅建築風貌嘅特色。呢度咧仲有一個重慶大轟炸隧道遺址，可以參觀下㗎，係免費嘅。咗咁耐咧，都有啲肚餓啦。我哋嚟到試下呢個嘅蓋麵啦。呢個人係手工拉嘅嗰啲麵，咁我哋咧就叫做2兩。咁啊，大約有4、5片啦。其實煮落去呢個隔離個煲雞湯之後咧，都好大片嘅。要糾正一般人嘅概念啦，嚟到重慶唔一定係淨係食辣㗎，我哋就係叫做一碗辣，一碗唔辣嘅。你睇下，都好大碗㗎，食完呢碗嘢都飽晒啦。重慶咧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小販檔攤，咁我哋見到呢一個叫做涼蝦都好得意嘅，係凍食嘅。嗰啲一粒一粒咧整到咧好似當係蝦嘅嘢咧，其實咧我食落就覺得似啲麵粉咁嘅嘢啦，食就麻麻地好食啦，不過叫做試下啦。我哋跟團會去到武隆，我哋首先會停喺烏江，午飯之後再會去仙女山同埋三新三橋。到仙女山，今日啲天氣咧就認真麻麻地啦，不停落住雨。雖然有少少掃興，但係呢個仙女山俾我嘅感覺咧，一片迷蒙咧，就真係好似有仙女嘅感覺。呢度咧地方好大啦，但係好可惜，我哋停留嘅時間咧，真係有點嘅匆匆忙忙啊，因為咧坐小火車嘅人咧實在太多啦。所以冇辦法咧，我哋嘅時間咧係好趕啦，就行唔得晒呢個景點嘅。嚟到重要嘅景點就係三新三橋。我哋咧就係坐呢啲嘅電梯咧，由上面咧就坐到落嚟嘅，好高㗎。個
落到嚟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行翻落去山嗰度啦。咁咧老人家行唔到咧，就可以坐呢啲橋，就係200蚊一次啦。係人仔啊！呢啲都係普通嘅日子啊，都已經有人之患嘅感覺啦。再加上咧啲人咧不停喺度嗌啊，喺度叫啊，好似懶係互相呼應咁樣，其實真係造成好多噪音嘅。我哋咧又要行翻上山，先至可以離開呢一度嘅。咁啊容易行，但係咧因為地下都好濕，所以咧行路咧都要小心啲嘅。我哋夜晚黑咧就打邊爐啦。我哋唔敢食9宮格，因為咧驚頂唔順啦。我哋就要咗個鴛鴦鍋底。咁啊呢個鴛鴦鍋咧，咁嗰位嘅服務員咧都好好嘅，幫我哋匹起晒面嗰陣油。因為佢話咧越滾啲油咧就會越食越辣嘅。咁我哋嗌嘅食物咧都唔算多嘅，就係呢度出名嘅牛柏葉啊、牛肉啊，同埋一啲嘅素食咁樣啦。雖然咧就話匹起咗一啲油啦，又冇咁辣，但係始終咧都係越食越辣嘅。咁先係重慶啊嘛。今朝早啦，早餐我哋就係食豆漿包同埋油炸鬼，簡簡單單。呢一間鋪頭咧，都係佢哋嗰啲嘅重慶嘅地道人嚟食嘅啫。好空心嘅，但係非常脆啊，熱辣辣，蜜鬆包啦。呢個豆漿咧係落咗少少黃豆平時唔加糖嘅，不過佢呢次有少少糖，但係咧都係非常嘅好味，好有豆嘅味啦，同埋加咗少少糖咧，個味條咧係好好飲嘅。食得幾滋味？啱啱食完個早餐咧，又見到一個檔口仔咧，就賣一啲嘅糕點啊！我哋又見到呢個綠色嘅糕點咧，好似幾靚咁樣，我哋又試下啦。青團啊，糯米包啊，好黏糯喎，熱㗎，嗱，好，我哋試下先。好似鬆糕嘅味道啊！白糖糕嘅感覺，但係咧又似鬆糕啊，唔甜嘅，有啲青草味。入咗嚟三峽博物館。睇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即刻去食 lunch 啦。好，呢個咧就叫做臘肉洋芋飯，即係芋頭啊嚇，洋芋即係芋頭。而家我哋試下呢一個係響重慶好出名嘅呢個飯。出名嘅臘肉洋芋飯係點樣先？臘肉洋芋飯裏邊咧，佢有臘肉啦，就有啲冬菇，又有啲土豆嘅。但係咧，佢食落去咧，佢因為呢個兜咧仲係好熱嘅，所以食落去咧啲飯咧好熱，同埋咧
有嗰個脆底啊，見唔見到？好似飯焦嘅狀態啊，好好味。白象居係重慶式嘅建築物，樓高有24層，冇電梯，係依山而建嘅。入到嚟白象居咧嘅感覺咧，有啲似我哋60年代嗰啲嘅舊屋村啊，咩慈雲山啊嗰啲，咁啊又有一啲舊店鋪啊。喺呢度望落去咧，又有啲似西環嘅感覺啦。其實我又唔覺得好似好魔幻咁樣啊，咁我覺得似係反為啲舊我哋香港嘅舊屋村啊，秀茂坪啊、慈雲山啊、藍田啊嗰啲依山而建嘅舊屋村咁樣咯。而家咧就落咗去呢個嘅地下街裏面咧，就食飯。今日可以正常啲嘅時間食啦。我哋今日都係食呢個雞公煲。呢一個美食地下美食街咧，就有好多嘢食嘅。我哋睇呢個雞公煲咧，我哋呢次嗌嘅餸咧係多咗嘅，有土豆啦、芹菜啦、鴨血啦，仲有。油麥菜，好，我哋開波食嘢。嚟到灰星樓，啱啱出地鐵咧，我哋一行到上嚟呢一層就已經係9樓啦。行咗10幾級樓梯咧，上到一個平台，你唔好以為呢度係10樓啊！你睇到啦，又有路嘅，呢個真係一個山城嚟嘅。呢個頭先望咧就係咧，以為係一個好大嘅廣場啊，以為係一個平台，其實呢度已經有唔知上咗嚟10幾樓。嗱，過咗天橋對面咧，已經係27樓啦嚇。重慶人咧好中意食兔仔肉嘅，廣東人咧就冇一隻活雞咧可以離開廣東。今日正如兔仔咧，亦都冇一隻活兔咧可以離開重慶一樣啊！兔肉咧有烤嘅，有烚嘅，悉隨尊便啊！你想點食都得啦。我哋咧都終於要忍唔住要試下兔肉係乜嘢味嘅。嘅兔肉啦，我哋就買咗一個兔嘅前腿肉。你戴個手套搣少少俾我試下先。好啦，我而家試咗少少，睇下咩環境先啊。
夠啊夠啊！都似食雞肉嘅，係一個好好嘅嘗試。先，呢個我哋係揀唔辣嘅。覺得乜嘢味道咧？兔仔肉。我諗係有少少嘅調味，始終都有少少花椒、八角嚟到去，可能有啲腥味嘅。但係啲肉質咧就望落去都好似都一絲絲係嘛？好似食雞肉咁樣狀態。好似食雞肉。冇乜特別。終於嚟到重慶重中之重嘅景點洪崖洞啊！重慶之旅又到尾聲啦，多謝各位觀眾嘅觀看，請留言、點讚同分享，下次再見啦！